直落轉右啊！轉右啊！唔好衝過龍啊！唔會嘅，嗰啲小徑好簡單啫嘛，同頭先差唔多。即係你嗰個經驗到完咩勁啊？前面呢個位轉左要，呢個位轉左，係啊，呢個位又係。我上次過撚咗龍入咗白沙頂佢肺。嗰啲轉左啦，跟住好似要上一上膊。係啊，正啊！要上膊啊，是但揾個膊上係啊。擺到明啊！係啊，有整啊，未開放咁解咋，啲人唔知點入嚟啊！啊？咩村？係啊，村啊！你咬嗰條村啊？銀位咩？哦，咁樣啊，咁咪出返去啦。